而且招選。所以求主今晚你同我哋每一個人講話，讓我哋喺你嘅面前領受你嘅心意，使我哋喺呢個地方能夠行在主嘅旨意之中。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因為在呢個末後嘅日子之中，我哋要更加緊嚟到跟隨主。我哋承認一件事，我哋離了你，我哋不能作神。真係我哋都冇辦法生活。主係你應許，你冇丟下我哋成為孤兒。你話你愛我哋，你就愛我哋到底。而今主去係為我哋預備地方去。主話：當我預備好嘅時候，我就再嚟接你。叫我喺邊處，你哋又喺邊處。主，我哋多謝你寶貝嘅應許，俾我哋今日活喺呢個世界，無論幾多難處，我哋都唔怕，因為我哋係等候嗰個日子，主在空中接我哋嘅時候。如果我哋冇呢個盼望，我哋真係比世人更加可憐。所以主啊，讓嗰個日子激勵我哋，叫我唔忘記嗰個日子，好叫我哋日日警醒嚟等候主嘅再嚟。主啊，今晚願你嘅恩惠豐豐富富臨到我哋中間，俾我哋實在從你嘅話語當中，每個人得到我哋嗰一份。主，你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嘅名，阿們。現在我哋睇一啲嘅聖經，路加福音第19章。路加福音第19章28節，淨係呢一節啫，我哋一齊讀。耶穌説完了這話，就在前面走，上耶路撒冷去。我哋再讀一次。耶穌説完了這話，就在前面走，上耶路撒冷去。第二段聖經喺路加第9章。路加第9章第51節。路加9章51節至到56節，我哋一齊讀。耶穌被接上升嘅日子將到，他就定意向耶路撒冷去，便打發使者在他前頭走。他們到了撒瑪利亞的一個村莊，要為他預備。那裏的人不接待他，因他面向耶路撒冷。他的門徒雅各、約翰看見了，就說：主啊，你要我們吩咐火從天上降下，消滅他們，像以利亞所作的嗎？耶穌轉身責備兩個門徒說：你們的心如何？你們並不知道，人子來不是要滅人的性命，乃是要救人的性命。說着就往別的村莊去了。我哋就讀到呢一處。喺呢兩段嘅聖經裏邊，我哋都睇到一件事，就係耶穌上耶路撒冷。點解耶穌要上耶路撒冷？因為佢係要成就神交付佢嘅一個重任，
就係成就呢個救恩。如果耶穌唔上耶路撒冷，就救恩根本就不能成全。你同我今日都仍然落在冇指望之中，全世界嘅人都要滅亡。所以主耶穌佢降世，佢知道佢嚟世界做嘢。聖經講話，基督耶穌降世係要拯救罪。耶穌知道，耶穌知道佢嚟世界都唔係為醫病，都唔係為趕鬼。耶穌嚟個世界主要嘅一件事係成就神所交付佢嘅，為罪人釘落十字架。耶穌上耶路撒冷就係喺嗰處預備佢自己嚟釘，成全神嘅計劃。呢一點咧，我哋清清楚楚。咁當耶穌咧預備上耶路撒冷嘅時候，聖經就記載佢就在門徒嘅前邊走上耶路撒冷。佢上耶路撒冷就係喺個樹，佢就會死。但耶穌一啲嘅畏懼都冇。耶穌知道佢自己親身行在前邊，帶領嗰啲門徒進入耶路撒冷。我哋就想到主，佢真係積極嚟到想成就神嘅旨意，佢絕對冇膽怯，絕對冇懼怕。雖然喺客西馬尼嗰一晚，佢痛苦到不得了。聖經記載佢嘅汗好似血點，甚至天使都要加佢嗰啲，實在好難過嘅一個晚上。又冇一個人同情，冇一個同佢一同警醒，連佢最愛嘅幾個門徒咧，都仲喺處瞓覺，唯有佢獨自一個人係擔當呢個大嘅事。結果咧，佢行到前邊上耶路撒冷。聖經記載佢經過撒瑪利亞。聖經話撒瑪利亞嘅人唔接待。點解撒瑪利亞嘅人唔接待佢？聖經俾我哋睇到一個原因，就係正話我哋所讀嘅第2段嘅聖經，佢話因為佢面向耶路撒冷，呢個係撒瑪利亞人唔接待佢嘅原因。面向耶路撒冷就係代表佢上去成就嗰個救恩，係成就神嘅旨意。咁啊呢件事咧好厲害嘅一件事，撒瑪利亞嘅人竟然唔接待。咁當時嘅門徒，特別係雅各、約翰，好嬲！我哋嘅主，你竟然唔接待，於是呢，佢哋就問耶穌：佢好唔好？我哋吩咐火從天上降落嚟，消滅佢哋，好似昔日以利亞所做。以利亞昔日做乜嘢呢？以利亞昔日呢就係、做過一件事，好似佢哋所講嘅事情一樣，就係、當時嗰個皇帝叫做亞哈謝，以色列王亞哈謝。亞哈謝呢就自己有病，因為佢從樓樹跌咗落嚟，咁就病。咁佢就打發人去呢問呢嗰個別西卜即係蒼蠅之神，嗰啲假嘅神。咁以利亞呢知道神話俾佢聽，於是差遣人去攔住佢。佢話：你哋呢咁樣去求問呢啲外邦嘅假神，佢話唔通以色列冇真神咩？你哋咁樣做法好羞辱神。咁於是以利亞就話俾佢個差遣嘅使者知，佢話：你翻去話俾佢，你嘅病必定好，你必定死，因為你冇尊重神。咁就後來呢，就嗰啲使者翻去回報亞哈謝嘅時候，亞哈謝問：邊個同你講呢啲？佢哋又唔知道嗰個係以利亞。佢話呢：身穿毛衣，
條腰帶就知道呢個一定係以利亞。咁所以就打發一個50夫長打住50人去見以利亞。嗰啲50夫長去到嘅時候話：以利亞王吩咐你落嚟。咁以利亞就話：如果我係神人，願火從天上落嚟，消滅你同埋跟隨你嘅50人。結果咧就有火落嚟咧，將50夫長同埋跟隨佢50人燒死。後來咧，皇帝又打發第二批嘅人咧去，又係50夫長帶埋50人，去到又係咁樣。以利亞王吩咐你咧落嚟。以利亞又係咁話：如果我係神，求你將火降落嚟消滅佢。結果咧一樣火消滅嗰50人同埋嗰50夫長。咁係王又打發第三批人。呢個咧50夫長睇見以前兩隊人都被消滅，佢又驚住呢次一定又係會被消滅，所以咧佢嚟到，佢唔係好似以前嗰兩個50夫長，佢嚟到以利亞面前，俯伏喺處，好謙卑，話願我同跟隨我嘅50人嘅性命你睇為寶貴。咁後來咧，以利亞就跟隨佢，咁係嗰件事就呢一個咧。雅各同埋約翰記得呢件事，就引呢件事咧問耶穌。耶穌話：你哋嘅心如何？雅各約翰未曾歸主以前，佢係叫做雷子。你諗下佢嗰啲脾氣幾厲害，喐下都就行雷子。但係後來咧，我哋知道佢完全變身。最顯著嘅俾我哋睇到咧，約翰本身收尾成為一個好愛主嘅門徒，稱為愛嘅門徒。神竟然託付佢咧，將啟示錄將來必成嘅事咧嚟到咧話俾啟示俾個約翰。咁可想咧，約翰咧當時係一個非常同主親近。咁就約翰係一個好愛主嘅人。如果我哋對約翰福音咧，我哋就發現咧，就約翰係好貼近主，好多時候都係話耶穌所愛嘅門徒，耶穌所愛嘅門徒係咁樣。佢自己唔稱佢唔講，我話約翰為耶穌所愛嘅門徒。咁結果咧，主將好大嘅使命交俾佢。約翰1書、2書、3書都係咧約翰寫。人哋讀到特別係約翰1書，我哋睇到充滿咗愛。咁你睇下約翰咧，自從跟隨主之後，佢唔再稱為雷子，佢係一個非常柔和謙卑、滿有愛心嘅一個門徒。但係嗰個時候咧，佢就睇見咧呢啲撒瑪利亞嘅人唔接納耶穌，佢就求主耶穌準佢哋吩咐火燒。耶穌責備嗰兩個門徒，佢話：你哋嘅心意好。佢話：我嚟唔係要滅人嘅性命，我嚟係要救人嘅性命。講完之後，聖經記載耶穌同埋佢哋就另外去一條鄉村。耶穌覺得呢兩個門徒咁樣做唔對，人接待你嘅，你哋要燒晒人，要滅人。但耶穌嚟，佢話：我唔係咁，我係嚟救人，唔係嚟滅人嘅性命。所以耶穌就離開。喺呢處咧，我所留心到一件事，就係主自己面向耶路撒冷。雖然佢會遭到好多人嘅反對、唔接待、拒絕、難為佢，原因就係因為佢面向耶路撒冷。我就想到今日我哋喺世界，我哋做基督徒嘅人，如果我哋真係面向耶路撒冷，
我哋一樣會遭遇好多嘅人嘅反對，好多嘅難處，你會遭受好多嘢，就係因為你面向耶路撒冷。一個人面向嗰處咧，好容易就係話明佢嘅心向嗰處，佢嘅腳就向嗰處。耶穌面向耶路撒冷，表明佢嘅心喺耶路撒冷，又表明佢嘅腳行去耶路撒冷嘅路上。世人冇一個人中意耶穌會上耶路撒冷釘落十字架死，即係人如果知道佢係咁樣，人中意，魔鬼就更加唔中意。魔鬼知道佢咧咁樣做咧成就神嘅救恩，咁樣咧就好多人會脱離佢嘅手，所以魔鬼更加唔中意，盡量用各樣嘅方法嚟阻止主耶穌咁做。但係到底主不顧一切，面向耶路撒冷，腳行到上耶路撒冷路上，心向住耶路撒冷，一心要成就神嗰個旨意同埋計劃。我係想到舊時但以理被擄到巴比倫，但係佢去到巴比倫，雖然住喺皇宮，享受咧皇宮裏邊嗰種各種嘅榮華富貴，甚至到王咧應許賜佢一份王所飲嘅酒同埋王所食嘅膳，讓佢生命。咁你就會想到一個被擄去嘅人能夠住在皇宮，哇！已經好不得了一件事。又食王所食嘅、所飲嘅，咁你話幾厲害？而且養佢3年，然後後來侍立喺王面前。但以理冇因為佢住喺皇宮，比所有其他被擄嘅人咧，勝好多，享受好多。佢簡直喺本國佢都唔可以住在皇宮，亦唔可以食皇帝所食嘅嘢。但佢今日被擄，竟然能夠享受好似皇帝所享受住喺皇宮，咁你話幾不得了嘅事情？一般人你一定覺得哇，呢個好厲害，會有驕傲，會有自高自大，佢覺得我勝過你哋呢啲人。仲有一個咧，就係好容易使人忘記佢自己係一個被擄嘅一個俘虜。忘記，因為點解佢住喺皇宮？佢唔係好似普通人走難，佢住喺皇宮食皇宮裏面嘅嘢。你話佢幾舒適？好容易佢就會忘記咗。佢係一個被擄到異邦嘅人，佢會好容易忘記。一個人一忘記咗佢嘅身份嘅時候，佢個道路就會亂，佢嘅心又會亂啦。喺嗰個時候，個個都睇到皇宮，睇到咧享受，睇到咧佢嘅舒適，睇到咧各樣。但係唯有但以理同佢3個朋友唔同，佢哋雖然住喺咁嘅環境，享受到咁好，但係佢仍然唔忘記耶路撒冷。聖經記載佢1日3次雙膝跪喺神嘅面前，向住嗰個開向耶路撒冷嘅窗喺度説祈禱。我覺得淨係我咁聽佢咁樣嘅描寫但以理，我就覺得但以理嗰種嘅敬虔、嗰種愛主嘅心，嗰個日常嘅生活同其他完全唔同，完全唔同。佢不獨唔被佢所享受、所接觸嘅環境有啲咁多影響佢對神嗰個心，一啲都冇影響。而相反，佢好似掃常一樣咁樣3次祈禱。試問下今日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學佢早午晚咁3次祈禱，雙膝跪喺神？唔容易，唔會有幾多人會咁做。或一樣嘅聖經記載，佢係冇錯，向住嗰個窗
但係嗰個章講明話向耶路撒冷，喺呢度提到耶路撒冷。耶路撒冷係咩地方？係佢自己國家嘅地方，係呢耶和華嘅殿喺處敬拜神，係大君王嘅城邑。佢唔忘記，佢唔會忘記佢個本國，佢唔會忘記佢嘅神，佢時時都記得我係一個被擄嘅人。呢個地方唔係我，唔係我永久嘅居所，係我被擄。被擄就係話唔係我所願意到嘅，而人夾硬將我拖到嗰個地方，而且喺嗰個地方使你好多時候你忘記晒你嘅本國。但以理書第一章就講得好清楚，教佢迦勒底嘅文字，學迦勒底嘅言語，各樣嘅嘢，一切呢啲咁嘅做法，都係想但以理同埋嗰班人忘記佢嘅本國，忘記耶路撒冷。世界就係咁，世界所有嘅嘢，榮華富貴、享受、幸福，各樣嘢，對我哋基督徒嚟講，都係同一嘅作用，使我哋忘記咗我哋嘅神，忘記咗我哋係屬於主，而漸漸咧，我哋就迷喺嗰個世界當中，與世浮沉。我哋知道咁做唔合神嘅心，我哋知道咁樣我哋係一個墮落嘅人，我哋會受到好多嘅痛苦。但係魔鬼好歡喜用呢啲方法，使你咧嚟到呢啲地方或者做到生意好興隆或者咧你喺呢件事又好如意，各方面又好順境住嘅地方舒服，樣樣嘢都好。一個人在患難之中，就比較冇咁容易忘記佢現在，但係一個人在豐富裏邊，就好容易會忘記。所謂得意忘形，快樂、豐富、享受，完全都忘記佢以前。但如果有人在呢個咁樣嘅豐富嘅境遇之中，仍然記得佢原本係咁嘅，咁仲係非常好。但以理就係一個咁嘅人，喺咁嘅環境之中，佢唔被呢啲嘢沾染，所以但以理要求個打理佢嘅人，唔好俾王所食嘅、飲嘅酒所食嘅膳喺度咧，俾佢哋食，玷污自己。佢話俾我哋食白水、素菜。佢認為食呢啲嘢咧係玷污自己，玷污咧就唔係整污糟。譬如話我件衫整污糟，唔係叫做玷污，叫做沾污，三點水整污糟咗，染到有污糟。玷污咧係講到裏邊，特別係講到屬靈嗰方。我哋基督徒咧喺地上可能有沾污，因為每一個基督徒都係着一件白嘅袍，白衣就代表我哋係有主嘅義在我哋身上。咁喺呢一個咁污穢嘅世界裏邊，我哋難免會整污糟我哋所着嘅，但係絕對不能人玷污我哋所信嘅。有一個人，佢着一件好靚嘅白袍，佢去到一個礦工嘅地方，礦場，佢就問嗰個礦場嘅主人，佢話咧：我好想落去礦底下睇下佢哋點樣開礦。嗰個礦主人即礦工嘅主人話：佢話你可以落去，但係咧，我擔保你落去嗰時，你呢件白袍必定整污糟。我覺得呢個好有意義嘅一句説話。冇錯，我哋周圍都可以去，周圍嘅嘢我哋都可以做，但係怕我哋進入一啲咁嘅境遇裏邊，我哋身穿嘅白袍會被整污糟。更慘嘅咧，我哋會被玷污。每一個人都盼望有日我哋見主嘅時候係安然見主，無瑕疵、無玷污咁嘅安然見主。
但係喺一個咁嘅日子裏邊，人好容易。有時我哋時時記得我哋係喜樂堂，咁都好。我唔係話喜樂堂最不得了，但係只得係我哋會回想到我哋舊時喜樂堂喺嗰處聚會，大家嘅點樣。好多時候覺得我嚟到加拿大，我揾唔到一個地方好似喜樂堂，咁呢個唔出奇嘅事。但係個問題就係話，我哋有冇忘記咗我哋以前點樣喺主面前嘅生活？怕我哋嚟到呢個地方，可以話我哋去到外邦嘅地方，唔係原本唔係我哋喺呢處。我哋為咗好多原因，我哋流落喺呢度。但係緊要就係話，我哋喺呢一個異邦嘅地方，我哋唔忘記我哋係屬天嘅人，呢點係重要。所以但以理佢要保守佢自己嘅清潔，唔玷污，唔讓呢啲食物使到佢嘅肉體豐富滿足，而唔漸漸忘記佢係被擄嘅人。好多時候咁。如果我哋嚟到加拿大，我哋樣樣亨通豐富，樣樣享受，你好容易忘記你係一個基督徒。頂簡單一件事，你漸漸你唔會去聚會，漸漸你唔讀經，你唔祈禱，慢慢你同世人差唔多。但係如果你話我唔讓我學到咁嘅地步，你必須要警醒。但以理就係咁樣，佢明知呢啲嘢會使到佢放縱，會使到佢麻木，所以佢拒絕呢啲食物。當然，王所飲嘅酒，所用嘅膳，你話幾好食？但係呢，講翻佢所食嘅係白水同埋素菜，根本就唔好食。但以理寧願咁樣，係唔讓佢嘅心嬌生慣養，叫佢咧嘗到我係咁，因為我係一個被擄嘅人。好多時候咧，我自己都有咁嘅感覺，因為我周圍去講道，去親講道咧，就難免咧人請我食飯，咁好多人就歡喜請講員食飯，咁就去食飯。有時咧佢哋喺屋企食飯，有時我食到咧佢好好餸到冇乜味，點解咧？因為我屋企食慣咧，所有餸咧我都落味精。我最拿手落味精㗎，咁啊梗係有味精嘅好味得多，係咪？雞湯你唔落啲味精，或者唔落啲鹽，係咪？煮啲嘢你唔落啲味精落去，淡而無味，唔好食。咁你好自然就覺得，唉，呢啲餸係好啦，可惜味精淡。一條魚好好食啦，冇落味精，淡，可惜。咁有時咁樣做法想起我嘅家。我喺屋企啊，呢條石斑魚我唔係咁蒸㗎啦，我要落乜乜咁就好甜好食。呢樣嘢唔係佢淨係咁樣炒法。我想同我嘅家，讓呢啲事情咧，點解咁樣？俾我時時忘記我嘅家。雖然係好貼切嘅一個禮，但係我哋話唔好俾我哋嘅心就喺呢笪地方，好似陶醉咗。我哋時時都記得，我唔係喺呢處，我嘅家唔係呢處。但以理就深深體會到佢知道呢啲一定會咁。好多人都係咁嘅，去到一個地方稍為好啲嘅，冚唪唥就落籍喺嗰度，佢都忘記佢嘅家，忘記佢以往喺邊出嚟，佢就落籍喺嗰處。我哋話我哋嚟到呢處，我哋要小心。當然。呢個地方同香港有不同嘅地方，但無論點都好，就我哋喺呢處，或者無論喺邊處，喺美國又好，喺邊處，常常俾我哋記得呢個唔係我嘅家，呢個唔係我長久留嘅地方，呢個我好似被擄嚟，但我嘅心仲喺嗰處。所以但以理咧，佢一日3次雙膝跪喺神嘅面前，面向耶路撒冷嘅窗，同素常一樣，即係平時佢都已經係咁做法。咁我哋睇到但以理幾敬虔，我淨係睇到佢一日3次
雙膝跪喺神面前，我已經覺得佢好敬虔。同時加埋咧，佢向嘅地方係耶路撒冷。換一句話講，佢向耶路撒冷，佢嘅心喺耶路撒冷，佢嘅腳步喺耶路撒冷，佢嘅生活喺耶路撒冷。呢點好寶貴。耶穌就係咁樣做我哋嘅榜樣。佢知道呢個世界唔係佢長久落去，佢知道佢使世界係佢嘅任務喺邊。好啦，而家時候到，聖經話佢被接上升嘅日子到，即係話佢要上耶路撒冷被釘落十字架嘅時候，佢知，因此咧，佢哋要向着耶路撒冷，佢好忠心、好敬虔、好勇敢去耶路撒冷。門徒會覺得稀奇，門徒問耶穌：你仲上耶路撒冷？啲人要拎石頭掟你，你仲去？耶穌話：白日豈唔係有12小時？趁着白日工作，免得黑夜嚟。耶穌勇敢做呢件事，因為佢嘅使命係咁，佢嘅責任，佢嘅託付係咁，所以耶穌時時都唔忘記。耶穌嘅一生，俾我哋睇見，佢時時都想到佢嘅家，時時都想到神俾佢身上嘅託付，時時都想到佢有一日要上十字架。喺聖經當中咧，耶穌提過好多次，對門徒講：人子將要被埋在罪人嘅手，將要去世。耶穌時時記得呢件事，佢就係要咁做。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哋今日喺呢個世界，到底我哋嘅面向邊處？如果你嘅面向住你嗰盤生意，你嘅心就喺嗰處，你嘅腳步喺嗰處，你一切都向住你嘅生意，因為你嘅錢財喺邊處，你嘅心就喺邊處。如果你向住金錢，唔使講，你嘅面就向金錢，你嘅心就係金錢，你嘅路又向住賺錢嗰條路嚟走。但係如果我哋嘅面向耶路撒冷，向住神，向住我哋嘅天家，好自然就係我嘅心嚮往嗰個地方，成日都想住嗰個地方。有啲時候我覺得好多神嘅僕人喺一啲被共產黨壓制嘅國家，佢哋簡直連祈禱連瞌埋眼都唔俾你。咁當然聖經有冇機會聚會添？但係乜嘢保守呢班人至死忠心？就係佢等候主嗰個再嚟，嗰個日子成為佢嘅激勵，成為佢嘅動力，驅促佢，保守佢，一直跟隨住，因為佢等候嗰個日子嚟。因為咁嘅緣故，所有痛苦、逼迫、患難，在所不計。耶穌面向耶路撒冷，有人接唔接待佢唔緊要，佢知道佢一定係咁。有呢條十字架嘅道路就係被人所拒絕，連自己都拒絕嘅。所以耶穌話：若有人要跟隨我呢，就當捨己，唔單止捨己，仲要背起佢嘅十字架嚟跟隨主。我哋呢一個身體最反對就係十字架嘅道路，最反對就係我哋面向耶路撒冷。世界嘅一切都係喺呢件事上破壞。但係如果我哋能夠時時記得，我唔喺呢處，我係一個被擄嘅人，我喺呢處寄居，呢個唔係我嘅家，將來我要去一個地家，個地方係永遠係我嘅家。你嘅心就警醒，步步提防，唔容許呢啲嘢咧，使到你忘記咗你嘅託付。難處冇一個人會遭遇，你住喺世界邊個地方度，你都會遭遇到難處。所有嘅難處，佢嘅目的都係想我拖我哋落嚟。譬如話我哋家冇地方住，
唔使講，我就成日諗到去邊度揾地方，邊啲地方點，好多思想放喺。當你嘅思想一放喺個樹，你嘅心喺個樹嘅時候，其他嘅嘢你就忽略。有幾多人能夠遭遇到喺一個咁大嘅難處之中，或者家庭，或者住，或者職業，或者各樣嘢，而呢個心仍然擺在其中。當然我哋祈禱紀念呢啲事，但係我嘅心仍然向着主。其實咁係唯一一個好嘅方法。主必定為我哋預備，唔使怕。主必定，而且主所預備嘅總係最好嘅，總係好過我哋所想。任我哋點樣去計劃，點樣去努力，我哋都會達到個目的，但係唔係最好嘅。我哋話主啊，你係我嘅主，我個好處唔在主之外。我哋應該時時揸住。我哋嘅好處唔在主之外，主唔要俾我嘅，我唔要。但係總之，我今日所有嘅好處冚唪唥都係主俾過我，經過咗俾過我。咁呢，我哋就覺得神嘅路最美善，因為佢嘅道路高過我哋嘅道路，佢嘅意念高過我哋。天點樣高過地，照樣佢嘅旨意，佢嘅意念高過。其實我哋咁樣去用咁多精神去咁樣周旋冇用，一切都徒然。但係主一時候到咗佢所預備嘅咧，你真係你想唔到。我記得好多年之前，我喺香港，我仲未結婚。嗰個時候我預備揾間屋，就唔係為咗我結婚，就為咗我嘅父母住嘅地方。咁我就去揾，日日都去揾，食飽飯就去。九龍所有新屋有得租嘅地方，我幾乎都行埋。我唔敢講話完全行埋，我幾乎都行。但每日都係疲疲乏乏翻到屋企，冇，冚唪唥冇。咁啊揾咗成個月，有一朝主提醒我，要好好地為呢件事祈禱。我就祈禱，祈禱之後呢，裏邊有一個帶領。不如買份報紙嚟睇下啦，又知道邊處，免得周圍去。等我買多份報紙嚟睇個地址，咁我就去嗰處。去嗰處咧，佢都嗰個地址咧，嗰個人咧，我問佢，我話係咪你哋啲樹想嗰陣時係頂屋啊？想頂，佢話係。但係佢嗰個地點唔好，我唔歡喜。咁佢話對面都係。咁對面咧冇買報紙，但佢係咁講嘅咧。佢話對面都係，咁我就諗對面都好啦，我歡喜嗰度個方向等等。佢話我聽幾時佢翻嚟，咁我就去見，一講就成功。因為心裏邊立刻有句説話：踏破鐵蹄無覓處，得來全不費功夫。因為主咁嘅帶領，順從主嘅引導，唔使咁巴閉，行到成個月，行到腳都痛晒，一無所得。主就係咁樣。所以如果一個信靠佢嘅人，我哋慳翻好多腳骨力，慳翻好多麻煩，好多唔妥，專心信道，時候一到就成就，所成就嘅最好嘅，時時都係咁樣。我覺得。如果有人肯咁樣信靠，主絕對唔會虧負佢嘅兒女。問題就難在我哋是否能夠持守我哋向神嘅心。持守兩個字，我覺得好緊要。持守就係話我已經有嘅，我一路保持落去，揸住唔放鬆，直到底，咁樣持守。我哋感謝主，我哋喺樂堂神為我哋預備，我哋有一個純正嘅信仰，我哋有好嘅牧者嚟到栽培我哋。所以我哋今日咧有時嚟到呢啲地方，睇見有啲教會唔多似樣，我哋覺得坐落去冇味道，冇公義等等。但我哋多謝主俾我哋咁恩典，但係是否我哋能夠持守落去？
抑或慢慢呢，我哋隨流失落。今日已經有唔少人去到某一個地方改變咗，而隨流失。有幾多人能夠無論去到邊處，仍然向主咁單純，仍然嘅心係咁樣向着主，使佢日日都過翻一個好似以往過嘅生活。我哋好需要主咁樣嚟幫助。其實神能夠，聖經話：哪能保守你哋唔失腳、唔跌倒嘅神，佢一定能夠係保守你，直至到嗰日。所以如果我哋自己裏邊立定一個心志，主啊，我喺呢個地方，我知道好多唔理想，好多咧同我哋所好嘅或者我哋心意唔一樣，但係我願意仍然尋求你嘅歡喜，我願意仍然行你嘅旨意，而且我要盡力去行，好似主走在前面向耶路撒冷。我睇到主咁做，我覺得佢好勇敢，一啲畏懼，一啲膽怯都冇，身先士卒上耶路撒冷。我哋今日唔係叫我哋上去死，我哋今日就係話，我哋如果能夠有咁嘅心意向主持守，我哋嘅心，我哋嘅腳步，我哋嘅面向主，我哋知道將來我哋喺神面前一定十分蒙恩惠。唔單止咁，你亦能夠幫助其他人，使人都同你一同可以企立得穩。難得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好似離開咗我哋香港老家，不過咧教會嚟到呢啲地方，我哋好容易就漸漸冷落，唔覺嘅，一下咁落咧唔會嘅，但係漸漸咁樣，你就會離開到，漸漸貪愛咗世界，你都唔知你係貪愛世界。漸漸你跌倒咗，你都唔知自己係跌倒，仍然覺得都係咁，我幾好。唔係，你似乎係咁，實在唔係咁。舊時喺香港我就遇過有一啲咁嘅事，見過有一啲弟兄同埋姊妹，但好耐冇見到佢。一旦碰到佢咧，好歡喜同佢握手。近來點啊？幾好，多謝主。我覺得佢講大話，一個離開咗主嘅人咧，一定唔會話好似以前咁，一定唔會係幾好，一定係跌倒咗。但係點咧？裏邊已經落咗相當嘅麻木，唔覺得。舊時唔係啦，稍為出事，裏邊聖靈就引導，裏邊就責備。但係呢啲人咧，就因為主嘅靈喺裏邊責備之後，佢唔警醒，佢唔悔改，仍然繼續咁，好似麻木自己嘅良心，到有一日，佢都唔知道佢自己到底點樣。求主俾我哋學校，好似但以理，雖然在外邦，有好嘅環境，但係向主嘅心依然一樣。我哋學主自己喺世界幾十年，樣樣咧都俾人哋好似欺負，俾人丟棄，周圍嘅人都拒絕佢，唔接待佢，但佢仍然一樣記得佢嘅使命，佢嘅道路係咁樣行，直至到喺世上成就呢個救恩。所以我巴不得我哋今日住喺北美嘅地方，我哋時時都唔忘記，我哋係一個屬天嘅子民，叫我哋個面常向着主。當你嘅面常向着主嘅時候，你嘅心向着主，好自然你嘅腳步就向着主。靠主施嘅，我哋祈禱。求主藉着聖經嘅話光照我哋，
使我哋睇到我哋屬靈嘅境況，睇下今日我哋嘅面向邊一處地方，睇我哋嘅心今日戀慕咗乜嘢，睇我哋嘅腳係咪仲行走在十字架嘅道路上嚟跟隨住。主啊，俾我哋嘅心唔麻木，俾我哋心仍然保持屬靈嘅敏感，好讓我哋唔偏離，甚至一分一毫都唔偏離，叫我哋嘅心對準住，因此我哋嘅腳步就對準住，常行在十字架嘅道路之中。主啊，保守我哋眾弟兄姊妹，唔讓我哋當中有一個人因為貪愛咗世界而逐漸與主生疏。主啊，會唔會喺我哋當中今日已經有人差唔多離開主？有冇今日有人覺得同主冇咩味道？有冇人今日覺得讀聖經好似冇咩得着？有冇人今日覺得好似天上嘅嘢冇咗吸引？神啊，如果係我哋，願主今日嚟做工，你再一次用十字架嘅愛嚟激勵我哋，好叫我哋再一次轉回，免得我哋離得太遠，我哋嘅心簡直落在麻木。哦，主啊，嗰個時候轉回係何等嘅難！我哋已經失去好多嘅福氣，好多神嘅祝福恩典。主啊，開我哋嘅眼，俾我哋睇見，憐憫我哋眾人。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阿們。